舒區來，舒區來咧保健係人都知啦，咁有好多唔同嘅質素嘅。今日咧介紹啲比較入門啲啦。咁其實咧舒區來咧個級數嚟講咧，越多脂啦，色又越純啦，個石質咧又越柔潤啦，其實咧價錢就越高嘅，因為佢開採嘅原料嗰度咧掘出嚟嗰啲咧，頭先講嗰啲咧。頭先講啊，有籽啦，有純籽啦，雜色少啦，食質又潤啦，油啦，好柔潤嗰啲咧掘出嚟嗰個產量咧係好少嘅，所以價錢貴係有道理有原因嘅，就唔係話因為佢個功效勁好，所以咧就乜貴啲，其實唔係咁解嘅，係真係個產量去影響到佢個價錢，咁啊越嚟越少啦，所以咧價錢咧就會越嚟越貴。好啦，咁介紹下眼前呢啲啦，咁呢啲咧就我哋方便大家咧係我哋帶功效嘅，帶功效咧我哋吸病氣。一種貨色咧，就建議大家帶喺右手，專係幫你吸病氣嘅。其實喺前面咧就有兩種嘅，眼前呢度呢堆咧都唔係好貴嘅，都係千幾啊。好似呢條咁樣啦，呢條咧我睇下幾大粒先，呢條應該最細個條，8.8mm 度啦。頭先度咧就係啦，計起上嚟呢個18蚊，呢條18。佢有貼皮嘅，但係唔算好多，係深色系列嘅。混色啦，我哋叫混色，有藍啦，有紫啦，有黑啦，有綠啦。舒區來有綠色㗎。不過咧，因為舒區來咧，大家第一個印象咧，佢唔係紫色嘅咩？係啦，大家第一個印象咧，佢係紫色，亦都唔係其他顏色。所以咧，以前原料好平嗰陣時咧，個即係掘出嚟嗰啲咧，全部都好多都紫色嘅。掘出嚟嗰啲咧就推晒啲紫色，其他顏色嗰啲咧比較下欄嘅顏色，我哋叫做冇人要。冇人認識佢啊，所以咧市場好多朋友都唔識啊。原來有其他咁多種顏色嘅，唔係淨係純粹紫色嘅。一到掘咧開採過剩啊，開得犀利得滯啦，開採掘得太多咧，冇乜貨啦，冇乜貨，即係冇乜資源啦，變咗咧價錢咧就越嚟越貴啦。呢條咧8.8mm 1800，但係右手啦，我哋吸病氣，吸咗病氣咧，佢會變得肉酸，變得樣衰，樣衰咗咧，其實你個人咧身體會精神咗，舒服咗。佢樣衰咗。錢財身外物到最嚴重嘅情況咧，呢條吸到飽和晒嘅時候咧，成條要掉咗佢。所以帶右手咧唔使買咁貴，唔使買咁靚嘅。但係咧揀選啲性價比啲啦。咁如果你話荷包我好鬆動嘅，咁我都係右手袋都要皇家紙嘅，咁當然歡迎啦。預算問題嘅啫，即係你花費你肯捨得花咁咩質素都會有嘅，只不過真係貴好多咯，唔係千幾蚊嘅，可能後邊多個零，細條都要過萬啦、萬幾啦、幾萬啦，細粒嘅係一個紫色紫成點啦。咁我呢度咧亦都有啲更加入門啲嘅，100幾蚊一條，清貨嘅。呢個咧就係168蚊純鐵舒區來7mm，鐵舒入邊會唔會有舒區來成分嘅咧？保證唔到，亦都保證唔到佢冇，亦都保證唔到佢有幾多，因為咧佢係實心嘅，我照得唔通透，照唔得透。入邊剝開粒珠，入邊可能個心有好多，亦都可能有好少，亦都有可能冇乜。咁但係咧，鐵層越厚，我哋講話價錢就越平。舒區來咧分好多啊，所以咧，如果你話純粹帶功效嘅，甚至乎百幾蚊揾條鐵舒嚟帶下啦，都 OK 㗎，都 OK 㗎。所以咧，睇你自己荷包能力啦，經濟能力負擔到幾多咁樣去揀選啦。呢個咧7mm 係最細嘅 size 啦。有8啦、9啦，都唔會去到好大粒嘅10、90mm 都有嘅。9mm 同10mm 11mm 可能都剩翻一兩條，12就賣晒㗎啦。如果想揾啲經濟真係冇乜所謂嘅我嚟吸下病氣啊、保健啊，唔需要話好靚啊，甚至乎咧，我嚟送俾人派街坊嘅鐵舒係 OK 嘅，鐵舒唔係冇作用嘅，都會有嘅。同埋亦都有朋友咧中意，哇戴咗上手咧個感覺咧好似好型喎，成條鋼珠咁樣喎，百幾蚊，但堅嘅喎，唔係假嘅喎。買條鋼珠或者銀器啊嗰啲手鏈咧都唔知係咪168咧，係啦，都唔知168啦。所以 OK 嘅，存貨都係仲有些少啦，唔係話仲有好多無限嘅。呢堆咧入邊咧亦都會有啲靚紫色嘅，因為混合入去啦，呢啲都有紫嘅，唔係完全冇紫色嘅。亦都有朋友咧身體健康啊，平時保健話可以適合戴喺右手嚟吸病氣啫。但戴落個人都冇乜特別問題嘅，都會有機會會靚啲嘅。佢個底色咧有紫色嘅部分咧，亦都有機會爆多啲紫出嚟㗎，爆到皇家紫都唔定㗎。亦都真係以前有朋友試過買呢手咧，戴咗1年半載，有個別
就算有鐵皮包住個底下咧，有紫色咧，都會爆多咗紙出嚟喎。哇，不知幾開心。嗱，呢啲都有紫色嘅，嗱，呢啲都有紫嘅。呢啲其實都係幾年傳落嚟嘅，不過今日唔知咩抄下又揾翻佢。其實一直都想揾翻呢一袋出嚟，係啦。咁啊，呢一袋咧真係性價比好高，就係呢條8.8mm 1800蚊起，甚至乎去到最大，其實我唔知邊條最大，應該大概呢個大粒啲啦。其實相對嚟講都唔會好貴嘅，好似呢個11.28、11.3左右啦，呢個 size 度下，呢粒好似大啲喎。大啲唔得嘅，唔會大得好大嘅呢批。而家書區來多數都11.4，計呢條啦，當呢條11.4嘅話咧，呢個我計下，等陣先啦，11.4，呢個3240，係啦，咁啊可以俾大家有個小預算，知道個價位。好啦，我開門啦，多謝大家收睇。